今日麥當勞又出新嘢，我都冇刻意去食嘅，不過真係諗唔到食咩。咁啱打開個 Apps 咧就見到啦，大家見到個包裝都知我食咩啦。呢個係 Baby Monster 賣廣告嘅一個雞包。今日好正喎，個薯條係極熱嘅喎，攞出嚟啱啱新鮮炸，我都等咗5分鐘。今次個包裝咧就冇乜特別啦，上次 Minecraft 咧就有啲好靚嘅包裝嘅，咁呢個薯條就普通包裝，咁係個袋咧有啲誠意啦，印咗佢哋個名。呢個係咪佢哋個 logo 嚟㗎？我都唔清楚啊，係咪啊 ？Monster 個 logo 啊？係咪咧？係咪寫住 BM 啊？我都唔係好認識啊，我都脫咗節啦。咁今次嗌咗個色色啦。今次斥重金啊，加咗成3蚊雞，嗌咗個色色，咁就試呢一個黑松露紫菜味粉。我估都係黑松露味加少少紫菜嘅啫，應該冇乜驚喜嘅，我相信。重點就係個包啦，個包咧好似有啲係咪音頻咁嘅感覺啊？個設計係一個好似係咧音頻咁樣嘅。咁側邊印咗佢哋個名啦，呢個韓文啦，解咩啊？呢個包係靚包皮，個雞都好厚喎，有我隻肥手指咁粗喎。跟住我聞到好勁嘅洋葱味，哇！好多洋葱啊！跟住係千島醬定芝士醬啊？芝士醬啊，好大劈芝士醬。個包就咁厚啦，好多洋葱喎，有啲驚喎。試下先。好脆啊！個雞好脆，餐嘢食。洋葱咧生得就係有啲近，個芝士醬好正。啲洋葱係咁多，取代咗生菜。都 OK 嘅，撈埋個醬，芝士味咯。未去到好驚喜，但係好食嘅。但係個洋葱太生啦，我自己覺得可能會少啲洋葱或者變翻生菜會好啲。而家試埋呢一個黑松露紫菜味薯條，好坑喎！阿哥拆咗係咪啊？阿哥褪後，哇，係好坑㗎！如果食唔到黑松露味嗰啲，可能就有啲頂唔順啦，會阿哥走埋入埋房添嘛，而家咁啊試下先，擊退咗我阿哥。哇，好勁喎！真係成屋都係喎，我估唔到呢個係可能有啲期待啊！試下先。食落去係冇聞落去嘅咁勁嘅嗰隻味，食唔到紫菜味咯，完全冇紫菜味咯，俾個黑松露冚晒咯。聞落去咧係好勁嘅，聞落去有啲香甜嘅味嘅，但食落去係冇嘅。試下先知啊！你哋我唔係好識形容。熱嘅薯條係點樣都好食嘅，但我覺得咧試一次得啦。下次我會嗌翻普通紫菜味或者嗰隻蜜糖味。今日分享係咁啦，有興趣就自己去試啊。咁佢嘅包裝就喺呢個色色啦，呢個盒啦，同呢個紙袋又唔同啫。我見人哋凍飲個杯都唔同嘅，不過我飲唔到凍飲嘅，所以熱飲就冇分別啦。咁啊係咁啦，拜拜。